我哋中三 biology 讀 digestive system，其實最想解決呢個問題，就係點樣可以令到身體嘅細胞可以滿足到呢兩個需求。第一就係 energy 啦，每個細胞都需要能量，咁佢先可以生存噶嘛。第二佢需要 raw material 建材，咁佢先可以整到佢需要嘅唔同嘅結構啦。咁所以第一樣嘢，我哋要諗下點樣可以令到身體嘅細胞獲得能量呢？我哋就要俾佢 glucose 啦，因為 glucose 其實係身體唯一一個可以接受嘅 energy source。glucose 叫做葡萄糖啦，我哋身體嘅細胞會將葡萄糖拎咗入細胞入邊，然後做 respiration。respiration 簡單嚟講就係細胞釋放葡萄糖入邊嘅能量做嘅一個 chemical reaction。佢將 glucose 拆解成6個 carbon dioxide， 透過呢個方式獲得當中嘅能量。咁你話吓點做到㗎？嗱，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喺 chemistry 入邊學過 carbon dioxide 嘅結構啊？或者 carbon 會同其他 element bind埋一齊，透過 covalent bond 共加鍵 bind埋一齊啊嘛。咁所以我哋不如對於有 skill 喺 chemistry 嘅同學，我哋睇下啲結構先。嗱，見唔見 glucose 咧？其實有6個 carbon， 1、2、3、4、5、6個 carbon 喺 glucose 入邊，佢就咁嘅樣。嗱，點解要講啲 carbon 咧？嗱，首先咁複雜嘅圖，大家都唔想睇啦。咁所以我哋作為生物學家，不如將佢簡化啲。我哋用一個六角形去標示呢個六角形狀嘅 glucose。第二啦，我哋一定要知佢嘅 carbon， 因為你會發覺，咦，原來身體細胞做嘅 respiration 係純粹將嗰6個 carbon 拆解成6個 CO2。點樣拆解呢？佢透過用 oxygen 加埋啲 carbon 砌成 carbon dioxide，然後釋放去大氣之中。咁你有冇諗過呢？記唔記得就係 carbon dioxide 其實係好穩定㗎，因為 carbon 不嬲都好中意同 oxygen 咧一齊擺埋一齊嘅，係咪先？好中意同 oxygen 擺埋一齊㗎嘛，佢哋係好好 friend 㗎。咁所以當你可以將 glucose 入邊嘅 carbon 變做最穩定嘅 carbon dioxide， 佢哋就會覺得好開心。然後你會釋放咗入邊一路以嚟積存咗嘅能量，釋放出嚟嘅能量可以俾身體攞嚟做任何佢需要做嘅嘢。所以我哋一定要記得 glucose 係一個 energy source for cells 嘅，佢用 respiration 將啲能量釋放出嚟，俾身體做任何嘅嘢。好啦，除咗學 glucose 之外，我哋都要學其他嘅 sugar。咁我哋英文嚟講咧，就會叫佢做 carbohydrate 碳水化合物。除咗 glucose 之外，我哋可以將兩個 glucose chemically 咁樣 join 埋一齊。嗱，當我哋 join 埋一齊咧，我哋就要叫佢做 maltose 麥芽糖。咁所以點解對有 skill 喺 chemistry 嘅同學，你一望幅圖係咪見到兩個 glucose 而家 chemically join 埋一齊啊？咁所以呢個 chemically join 埋兩個 glucose 一齊就叫 maltose， 一定要識得個名。好啦 carbohydrate 唔單止咁少嘅，其實我哋可以再將更多嘅 glucose join 埋一齊，變做一條勁長嘅鏈，可能有成1萬個 glucose 至10萬個 glucose 連埋一齊啦。咁叫佢咩名好呢？我哋不如咁樣先，如果佢來自於植物嘅話，我哋叫佢做 starch 澱粉質。如果佢由動物嗰度嚟嘅，我哋叫佢做 glycogen。glycogen 應該係叫做咩呢？叫做肝糖嘅。所以等我修改咗呢個錯誤先。嗱，佢實際上咧叫 glycogen 啦，喺動物入邊就叫 glycogen 肝糖。
顧名思義咧，其實你可以估到佢由肝嗰度嚟嘅。好啦，咁點解我哋要有呢兩個名咧？我哋一定要分得清就係、喂咁長鏈嘅 glucose 啦，佢連埋一齊嘅 chemically 咁樣，佢喺邊度嚟嘅咧？佢喺 starch 嚟，咪佢喺 plant 嚟就叫做 starch 啦，佢喺 animal 嚟就叫做 glycogen 啦。好，咁所以我哋食嘅飯其實入邊全部都係 starch，都係呢啲咁長鏈，有成1萬個至10萬個嘅 glucose 連埋一條長鏈而成嘅 starch。咁但係喺 animals 入邊咧，我哋入邊定係其他動物入邊，其實我哋喺肝臟或者肌肉入邊都會見到好多嘅 glycogen 嘅 molecule，咁都係一樣啦，都係勁長嘅鏈嘅 glucose 連埋一齊，咁就叫 glycogen 啦。點解我哋要咁樣連埋啲 glucose 一齊咧？嗱，你可以想像一下，有時候我哋唔想有咁多嘅葡萄糖，即係 glucose 啦，喺血液入邊流走，咁所以我哋想暫時儲起佢啦，即係等於你而家咧就有好多玩具啦，有好多玩具咁樣散收收，咁你梗係想將佢砌埋一齊，砌埋一棟，整齊咁樣收納噶嘛。咁所以呢個 glycogen 其實就係我哋將 glucose 收納嘅方式，我哋將 glucose 用 chemical method 連埋一齊，連成一條鏈，咁咪變咗啲 glucose 唔會散收收周圍走咯。咁所以我哋會將啲 glucose 轉做 glycogen，其實係 for storage 啫。假設萬一我哋需要用翻啲 glucose 啦，我哋需要攞多啲 glucose，好容易地我哋可以喺個 glycogen 將佢拆解 break 翻啲 chemical bond，將啲 glucose release 翻出嚟，俾翻身體嘅細胞。嗱，你係咪見到幾聰明咧？ Glycogen 就係我哋一個 energy storage 嘅方式。好啦，咁講咗咁多關於 carbohydrate 啦，身體細胞都知啦。原來可以用 glucose 滿足自己能量嘅需要。咁建材咧 raw material 點算啊？raw material 唔使擔心，我哋有 amino acid 滿足你 build 嘢嘅需要。咁咩 amino acid 咧？佢叫做氨基酸。嗱，其實 amino acid 就係組成 protein 嘅 building blocks，即係氨基酸係蛋白質嘅組成部件。好啦，氨基酸咧，對於有 chemistry 有 skill 嘅同學咧，佢就會係咁嘅樣。咁但係咧，留意喎，其實氨基酸咧唔單止得一種嘅，見唔見有個 R 啊？R 咧其實佢係咩？佢純粹係話佢可以係唔同嘅結構。睇你邊種 amino acid。如果你係可能某隻 amino acid 嘅個 R 可能係 H 啦，另一隻 amino acid 可能係 CH3 啦咁樣。咁總之我哋人體咧有20種唔同嘅 amino acid。咁不如我哋簡單啲啦。對於chemistry 可能冇乜 skill 嘅同學咧，咁我哋唔好咁複雜，不如我哋用個圓圈代表 amino acid 先。咁我哋有20種唔同 amino acid 啊嘛，等於我哋好似砌 lego 咁樣啫嘛。我哋可能有20種唔同嘅 lego 部件，咁我哋而家要砌嘢喎，咁好簡單啫嘛。我哋將啲 amino acid 連埋一齊，咁我哋咪可以砌到我哋需要嘅嘢咯。等於你 lego 將唔同嘅部件就砌下砌下咁樣，可能就砌到一架的士，下次砌架海盜船，或者砌間學校都 OK 㗎。所以你見啦。幾多唔同嘅想像空間，身體可以用 amino acid 砌成不同種類嘅 proteins， 呢個就係 amino acid 作為 building blocks 嘅威力啦。咁所以點樣做咧？嗱，你見唔見啊？我哋一粒粒未黐埋一齊嘅就叫 amino acid 氨基酸。當我哋將啲 amino acid 黐埋一齊咧，我哋就叫佢另一個名啦。嗱，你見唔見啊？而家好似珠鏈咁樣串埋一齊啦。咁而家 chemically link 埋一齊嘅，我哋叫佢做 peptides 肽。咁但係如果佢勁長咧，多過50個 amino acid 咧，我哋可以叫佢做 polypeptide 嘅，叫做多肽。最尾啦，你如果將佢接一個好特別嘅形狀嘅，嗱，接成一個好特別 3D 嘅形狀，哇！呢個真係太特別啦，呢個形狀。唔可以就咁叫佢做 polypeptide，我哋叫佢做 proteins，
因為 proteins 咧就係代表 polypeptide，但係接咗一個好特別嘅形狀。好，咁明白呢樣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講下啲例子啦。嗱，其實我哋好多嘢都係由 protein 所做嘅喎，一定要知。你做 gym 嘅，其實你入邊嗰啲肌肉全部都係protein 做嘅。你見到我哋呢啲肌肉纖維，其實咧每個肌肉纖維入邊咧嗰啲 molecule 都可能有成4000個以上嘅 amino acid，係咪好誇張咧？即係其實一條好4000幾amino acid 長嘅長鏈啦，咁啊接咗一個形狀，變成我哋嘅肌肉纖維啦。哇，幾犀利！你話唔夠厚嘅話咧，其實仲有好多嘅喎。嗱，舉啲例子啦，例如有 enzyme 啦，有啲 antibodies 啦，或者係某啲嘅 hormones，佢哋都係由 protein 所做嘅。好啦，例如我哋熟悉嘅 amylase，佢其實由496個 amino acid 咧組埋一齊。咁所以我哋 protein 有兩個 function 必定要知，一個就係 growth 啦，一個係 repair。好啦，跟住同埋整呢啲咁嘅 enzyme 啦、antibodies 同埋某啲嘅 hormones。其實 protein 仲有個 function，你可能冇留意到。chemistry 有 skill 嘅同學咧會留意到，喂，呢度有兩個 carbon 喎。如果我哋將例如3個 amino acid 合埋一齊，咁啊做啲唔同嘅化學反應啦，哇！咁我哋咪變咗一個新嘅 glucose。咦，變咗 glucose 咪可以做能量咯。嗱，所以你見唔見到啊？其實 amino acid 喺某啲情況之下，你都可以攞嚟做能量嘅。所以點解我就話啦 ，proteins sometimes are used as energy source。好，咁講完呢啲之後咧，嗱，你見唔見啦？我哋已經滿足咗咧身體唔同嘅願望啦。嗱，我哋有滿足咗能量啦，同埋 raw materials 嘅願望。咁咧，最尾講一樣嘢，其實有一個 molecule 咧可以俾到雙倍嘅能量。carbohydrate 同埋 protein 1 gram 咧都唔夠佢咁多嘅喎，佢係佢哋嘅 double。吓？真的嗎？堅定流啊？堅。我哋仲未介紹 lipids 喎。嗱，lipids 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family，講任何脂肪類嘅物質。嗱，其實好多唔同脂肪類嘅物質嘅，包括咧有最出名嘅三酸甘油脂啦。嗱，個名好複雜，但係好簡單啫。你平時食嗰啲咧，肥皮入邊嗰啲脂肪啊，嗰啲豬嗰啲脂肪咧，咪我哋喺肉販嗰度，阿媽叫個肉販切走嗰啲豬嘅脂肪。其實脂肪入邊全部都係呢啲 triglyceride 嘅 molecule， 三酸甘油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仲有啲叫做 phospholipid 啦，磷脂。咁磷脂係我嚟整 cell membrane 嘅細胞膜。咁仲有其他嘅，例如係 cholesterol 啦、膽固醇同埋 steroid 類固醇。咁今次我哋 digestive system 主要 focus， 不如 focus 喺個 triglyceride 先。但係其實咧 triglyceride 咧有 skill 嘅喺 chemistry 有 skill 嘅同學就會發覺，哇，點解佢咁多 carbon 嘅？咁多 carbon 喎，幾多個 carbon 啊？都唔想數啦，因為真係太多。咁所以咧，而家我睇完呢幅圖咧，真係好亂喎。不如作為生物化學家，我哋簡單啲啦。而家咁亂，我哋不如組織下先。呢一 part 我哋叫佢做 glycerol 甘油。嗱，見唔見啊？呢度3個 carbon 嗰個，我哋叫佢做 glycerol 啦。呢度有條好長嘅鏈 carbon 嘅鏈，你見唔見啊？呢個位我哋不如叫佢每條咧叫佢做 fatty acid 脂肪酸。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triglyceride 三酸甘油脂嘅一個 structure 啦。所以咧 triglyceride 你會發覺佢由一個 glycerol 啦，3個 fatty acid 連埋一齊變咗一個 triglyceride 嘅 molecule。呢嚿嘢就係 triglyceride 啦 ，triglyceride。咁我哋可以了解下，喂，咁多個 carbon，咁即係代表咩咧？哇，咁即係代表如果我哋將一個 lipid molecule 想像一下，哇，其實佢嘅能量有嘅能量等於好多個 glucose 喎。你諗下 ，glucose 係6個 carbon 啊嘛，咁佢幾多個 carbon 咧？哇，真係唔敢想像啊！佢真係有等於好多個 glucose molecule，所以你見唔見一個 lipid molecule 含有巨大嘅能量？所以如果佢係咁嘅話咧，真係好適合作為一個 energy reserve，
因為你諗下喺一個咁細嘅空間入邊，可以 hold 到咁多個 carbon，即係 hold 到咁多能量喎，仲唔係一個好好嘅收納方法去收納啲能量？咁所以佢就係一個好好嘅 energy reserve in our body。咁最尾啦，提一提你 glucose 啦、amino acid 同埋 lipids 咧，三者係可以互換嘅。咁呢個就係第一 part 啦。咁去到呢個位咧，我哋就要總結一下啦。嗱，其實呢三個 molecule 咧都 serve 唔同嘅 function。嗱 ，glucose 咧就 for energy 啦，for 個 cell；amino acid for raw materials 我哋整 protein 嘅；lipids 咧就係一個 energy storage 啦，亦都可以 provide energy 嘅。咁最尾啦，我哋去到 digestive system。好，去到呢個位咧，大家可以 take 一個 break 先。咁跟住下一 part，你有時間嘅話就請翻嚟啦。好，而家翻到嚟第二 part，我哋正式要講 digestive system 喎。digestive system 顧名思義就係將食物入邊唔同嘅 molecule，佢可能有starch 啦，有 protein，有 lipids，將佢入邊嘅例如 glucose 啦，嗰啲例如 amino acid 提取出嚟，俾到身體嘅細胞。所以我就會話啦 ，you are what you eat，因為細胞呢啲嘢全部都要由食物入邊去獲得。好啦，咁所以 digestive system 咧，呢度咧有好多個器官，其實就係基本上想令到我哋身體獲得入邊呢個食物入邊嘅能量啦，同埋佢嘅 minerals 嗰啲嘅。好，咁我食完嚿食物落去咧，其實我哋有個問題喎。你會話咩問題咧？你有冇發覺啦？咩問題啊？喂，你食嚿飯，佢係 starch 嚟噶嘛 ？starch 你咪話有成1萬至10萬個 glucose 連埋一齊，變成一條長鏈嘅。喂，呢條長鏈咧點可以入到去我哋嘅血管入邊啊？嗱，你見唔見？其實一個小腸嘅小腸壁咧，佢個壁嗰度其實有啲窿窿嘅。但係咧個窿窿太細啦，所以你見唔見啊？呢個 starch 點樣撞極都入唔到去血管入邊。入唔到去，咁個細胞咪攞唔到入邊嘅 glucose 咯。所以嗱，你見唔見啊？正常咧 starch 有個問題喎，太大粒啦，過唔到小腸嘅小腸壁。好，咁會唔會 protein 好啲咧？死啦！你見到 protein 通常都有成100個以上嘅 amino acid。組埋一齊變成一條長鏈噶嘛？呢個就係 protein 嘛。個窿咁細，佢淨係俾一個 amino acid 入啫喎。我100個連埋一齊一條長鏈點入咧？嗱，protein 亦都係一樣啦，太大啦 ，pass 唔到啊，入唔到血管，咁我點拎入邊嘅 amino acid 去起嘢咧？去攞佢嚟整 protein 咧？咁最尾啦 ，lipids 都係一樣啦。佢呢嚿嘢其實都太大，入唔到去。3個都太大，咪即係我喺個 body cell 等我死，點算好啊？咁好彩，我哋有一樣嘢叫做 enzyme 會拯救我哋嘅身體。點樣拯救咧？嗱，介紹一下佢先。咁咧 enzyme 咧其實做一個 function 嘅，佢 speed up chemical reaction， 增快一個化學反應。即係咩意思啊？你介紹下你自己得唔得啊？咩意思？嗱。澄清一下先，我係 digestive enzyme，咁我做嘅嘢係咩咧？我會令到所有嘅 chemical reaction 快啲啦。但係我係叫 digestive enzyme 啊嘛，所以我特別會去做一樣嘢，將嗰啲大型複雜嘅嗰啲食物入邊嘅分子，例如 starch 啦，會拆解成一啲簡單嘅分子，可能拆解成 maltose 啦，跟住再拆解成 glucose 嘅。你見唔見啊？我可以幫到你做呢個工作，而呢個工作咧就係你苦惱嘅原因。太好啦！咁你可唔可以快啲咧介紹下你嘅成員啊？所以我哋而家第二步咧，作為 biology student 要學下所有 digestive enzyme 佢有啲咩成員咧？呢啲成員點樣可以幫助我哋拆解呢個問題？就係要將 starch 啦、protein 同埋 lipids 將佢拆解成好細粒嘅 molecule。好啦，不如我哋搞咗 starch 先啦。而家 starch 有成1萬個或者10萬個
starch 嘅 glucose 啦，連埋一條變咗長鏈，所以我哋需要請到兩位嘅 digestive enzyme。首先 starch 咧可以透過 amylase，佢咧就會專咁樣做嘅。嗱，你可以想像下，佢就係將呢個 chemical bond 拆開啦，拆開，將每個 starch 嘅 molecule 嗱，將佢斬成咧兩個 glucose 連埋一齊嘅 maltose。好啦，當佢斬到去 maltose 咧 ，maltase 會接力，再幫佢斬啦，同埋斬完之後會變成一粒粒嘅 glucose。咁樣我哋就可以解決咗個問題啦。哇，咁正嘅！嗱，我哋睇一睇先。哎呀，太好啦！因為你見唔見啊？如果你將佢拆解成 glucose 嘅話咧，佢啱啱好可以入到去呢個窿窿嗰度，然後被 absorb。好啦，入到去窿窿入邊咧，然後我哋會去到血管入邊噶嘛。血管佢就會透過血液經由唔同嘅血管到達全身，咁令到呢個 body cell 啦就可以攞到哇咁珍貴嘅 glucose。哎呀，終於有 glucose 啦，可以我嚟去做 respiration， 去 release 佢嘅 energy。好，咁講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哋一定要講下佢嘅特質，因為我哋一定要知佢哋嘅特性同埋佢哋嘅 preference 啦，即係喜好，咁我哋先可以令到佢開心愉快地工作。咁所以介紹下先 amylase 我哋會喺邊度揾到咧？喺我哋嘅口腔同埋 small intestine 嗰度揾到，必定要知嘅呢兩個好重要嘅。咁所以咧呢個更加重要。咁佢喺邊度製造出嚟啊？其實有兩個地方會製造 amylase 嘅，兩個地方喎。第一個就係我哋嘅唾腺 salivary glands 嘅 salivary glands， 同埋我哋嘅 pancreas 啦，我哋嘅胰臟都會製造 amylase 嘅。誒，你唔知喺邊度啊？依間 show 幅圖俾你。嗱 maltase 咧就更加特別，佢喺呢個小腸嘅上皮細胞嗰度 the epithelial cells of small intestine 揾到嘅。佢仲要係佢唔係 release 出嚟喎，佢係黐實咗喺個 cell membrane 上面。所以咧佢真係好特別，佢係唯一一個 enzyme 咧喺我哋介紹之中啊，係黐實咗喺個細胞上面，喺個 epithelial cell of the small intestine。所以成個小腸嘅最表層嘅細胞其實全部表面都會有好多 maltase 嘅。咁所以你話唔清楚，喂啲 enzyme 喺邊喎？不如我介紹下俾你。嗱，我哋揾下先。第一個出現嘅地方 amylase 咧就係佢會由 salivary glands 呢啲叫做唾腺製造。salivary glands 淨係做一樣嘢，就係整 saliva 啦。saliva 就係口水啦，口水入邊有好多 amylase， 佢會將呢啲 starch digest 咗。好啦，咁除咗口水入邊咧，我哋都會喺 pancreas 嗰度製造咗 amylase 啊嘛，因為 pancreas 會整 pancreatic juice， 入邊咧其中一種有嘅就係 amylase 啦。咁然後你都諗下 pancreatic juice 入邊有 amylase， 佢會經由呢條管啦，叫做 pancreatic duct 入到去呢個 small intestine 小腸入邊嘅，然後可以慢慢咁樣經過成個小腸，將入邊嘅 starch digest 咗去呢個 maltose 啦。咁等陣先，佢哋咪話有 preference 嘅，咁佢哋有咩 preference 㗎？不如我哋了解下佢嘅 preference。原來兩個都話我哋係中意好弱鹼性嘅環境 ，slightly alkaline medium。所以唔該你唔好擺我喺啲酸性嘅環境。嗱，我真係話俾你聽，你擺我啲酸性嘅環境咧，我搞唔掂㗎，我會壞咗，跟住我做唔到任何 function， 好唔好先？嗱，我淨係可以喺弱鹼性環境嗰度工作。咁所以咧，好明顯啊，我哋唔係咁蠢㗎嘛，我哋嘅例如我哋嘅 salivary glands， 我同埋我哋嘅 pancreas 知道呢樣嘢嘅話咧，梗係要就佢哋啦。點樣就佢哋啊？就係調節入邊，例如 saliva 口水嘅 pH 啦，令到佢鹼性啲。調節
pancreatic juice 入邊嘅 pH 啦，令到佢鹼性啲 alkaline 啲。咁所以我哋調節咗佢嘅 pH 咧，嗱你見啦，我哋會點樣調節啊？例如我哋嘅 salivary glands 會加 alkaline salts 嘅 alkaline salts 咧就會令到嗰個口水咧係變咗 slightly alkaline。而一樣啦，我哋喺 pancreatic juice 同埋 intestinal juice 嗰度咧，其實咁一樣啦。其實我哋喺除咗口水之外咧，我哋都會喺 pancreas 嘅 pancreatic juice 嗰度咧加咗 alkaline salts 嘅，令到咧pancreatic juice 咧就係一個 alkaline medium 嘅一個 slightly alkaline medium 弱鹼性嘅環境，咁佢先至工作得開心咯，做得開心，咁自然地就可以慢慢拆解啲 starch 去到 maltose 啦。咁 maltase 咧就唔使擔心嘅，因為佢喺小腸啊嘛。咁小腸你都知有好多嘅 pancreatic juice 啦，胰液有好多 intestinal juice 啦，入邊全部都落咗 alkaline salts 噶啦，所以唔使擔心。小腸入邊已經係 slightly alkaline medium，所以佢都好開心嘅，佢冇事嘅。好啦，要記得佢哋呢啲所有 highlight 咗嘅字非常之重要。好，咁我哋了解咗佢嘅環境同埋佢嘅 property 之外咧，我哋可以了解第二種啦。好喂，講完呢個 starch， 咁 protein 點啊？嗱 protein 咧就要介紹下佢哋啦。嗱呢個咧就係 protease。所有 digest protein 嘅 enzyme， 我哋都叫佢做 protease， 所以叫做蛋白酶。咁蛋白酶顧名思義咧，就係將 protein 拆做去 peptides 啦 ，peptides 再拆到去 amino acid。不過好特別地咧，成個 family 入邊唯一得 pepsin 係中意酸性嘅環境。吓？咁搞笑嘅？係啊，佢異類嚟㗎。佢係我哋成個 protease 嘅 family 入邊，佢係唯一一個中意酸性嘅。嗱，你睇佢幾開心，即係諗到佢話我自己真係控制唔到，但我真係好中意咧酸性嘅環境。我只可以喺酸性嘅環境先可以好好地工作。你唔好擺我喺中性同埋鹼性啊，我會壞㗎，我會頂唔順㗎。所以既然喺咁酸性嘅環境先可以工作到，就不如咁啦。所以我哋只會喺個胃入邊見到佢，胃入邊嘅 gastric glands 會 secrete pepsin。嗱 pepsin 點解我哋要叫佢做 pepsin 啊？因為呢個蛋白酶太特別啦。嗱，所以我哋會叫佢另一個名嘅叫 pepsin。咁其他蛋白酶咧，不如我哋總稱佢為 protease 啦。有好多種蛋白酶嘅，咁其他喺正常環境之下，例如 slightly alkaline 嘅環境工作嘅話咧，我哋俗稱佢哋叫蛋白酶就得啦。但係 pepsin 咧呢個胃蛋白酶真係太特別啦，所以我哋要俾另一個名佢，就係咁。好啦，咁所以你見唔見啊？哇！呢個 family 咁特別嘅 pepsin 係咁中意一個 acidic environment 嘅。原來其他 protease 咧就中意一個 slightly alkaline 嘅 environment 嘅。咁所以唔怪之得 pepsin 會喺胃嗰度 secrete 出嚟啦。而 protease 就會喺 pancreas 嗰度 secrete 出嚟，咁所以咧你又可以睇翻啦。我哋點樣去就佢咧？嗱，你都知啦 ，gastric glands 入邊 secrete 啲 gastric juice 胃液啦，胃液入邊其實咧有好多 hydrochloric acid 嘅 hydrochloric acid 會令到個胃液hydrochloric acid 係鹽酸嘅意思，令到胃液非常之強酸，會令到佢 pH 跌到得翻2嘅啫。咁所以啱晒啦，因為 pepsin 最中意一個咁嘅環境，咁所以佢好開心。好啦，咁但係喺 pancreas 入邊咧你都知啦，嗱 pancreas 又係 slightly alkaline 啦，因為我哋都講咗 pancreas 有 alkaline salt in pancreatic juice 嘅，所以咧 pancreatic juice 咧本身咧就係 slightly alkaline。唔使擔心 ，OK 啦，佢都開心。好，最尾梗係要介紹埋壓軸登場嘅 lipase 啦。嗱，要 digest lipase， 要將呢4嚿嘢拆件，一定要透過 lipase 嘅。lipase 咧就將呢4嚿嘢，即係呢嚿叫做 triglyceride 啦，就會拆開成4嚿嘢，就係 glycerol 啦，再加3條 fatty acid 啦。咁我哋又睇一睇先，原來佢都係中意少少鹼性嘅弱鹼性嘅環境 ，slightly alkaline environments 嘅。咁所以咧，我哋會喺邊度揾到佢咧？喺 pancreas 揾到佢。
即係 pancreatic juice 入邊啊，即係 pancreas 一製造3種唔同嘅 enzyme 啊，係啊，所以我咪話 pancreas 係 MVP 咯，佢嘅 enzyme 嘅數量比其他 organs 都多，見唔見啊？胃入邊淨係整 pepsin 胃蛋白酶，會將protein digest 到 peptides 嘅，但係 pancreas 超勁，一整3種 amylase 啦、protease 啦同埋 lipase， 見唔見幾犀利？所以 pancreas 基本上整晒我哋呢3種需要用到嘅 enzyme。咁所以我哋睇翻 lipase 先，佢喺 pancreatic juice 嗰度揾到嗱，你都知啊，又係有 alkaline source 啦。咁所以咧 pancreatic juice 係 slightly alkaline medium 嘅。咁所以佢開心啦，因為佢都係中意 slightly alkaline 嘅 medium 噶嘛。嗱，所以咧你見到啦，幾簡單，哇，搞掂晒，非常之開心。我哋而家將 starch digest 到去 maltose 啦，然後最後透過 maltase digest 到去 glucose 啦，正啊！終於可以吸收到，運送到去全身，俾到身體嘅細胞去攞嚟去 release energy 嘅 by respiration。嗱，所以呢啲咧，凡親你見到啦，所有拆解化學結構、拆解化學鍵嘅，我哋都會叫佢做 chemical digestion，因為你見到呢啲所有嘅 process 都 break 緊 chemical bond。所以佢叫做 chemical digestion，OK？咁最尾啦，我哋都講一講，喂 amino acid 都係一樣啦。嗱，你將 protein 慢慢拆解，用化學地方式去拆解成 amino acid，佢可以吸收到啦，運送到去全身，跟住被細胞用嚟去做 building blocks。好，咁所以最尾啦，俾翻啲 summary slide 你先，你可以透過呢啲 summary slide 啦去温翻書。你可以透過呢啲 summary slide 去温翻書，咁最尾啦，咦 chemical digestion 都需要一啲人幫手嘅。嗱，你都明啦，我哋成個身體入邊係合作噶嘛，你唔可以淨係得 enzyme，其實咧你都需要一啲嘢咧幫助啲 enzyme 喎。咩叫幫助啲 enzyme 啊？咩意思啊？我哋都需要另一種 digestion。叫做 mechanical digestion 嗱，以前即係另一種方式咧，同義詞就係 physical digestion 啦，物理消化去做 digestion。物理消化意思就係將大嘅 food pieces 嚟好大件嘅食物，照成好細件嘅食物，或者整成好細件一件件嘅食物。Large food pieces into small food pieces。嗱，記住呢個過程咧。係唔 break 佢嘅 chemical bond 嘅喎，佢係 starch 仍然都係 starch，佢係 protein 仍然都係 protein，佢係 lipase 即係個 triglyceride 啦，仍然都係 triglyceride 嘅，佢冇被即係 break 咗 bond 嘅，冇 break bond 嘅。咁但係點解要物理消化嘅？唔明喎，有咩好處啊？嗱，不如我哋睇下呢幅咁簡單嘅圖啦。你諗下呢件食物幾大件係咪先？嗱，我哋不如睇下呢件食物，見唔見到佢嘅表面？淨係可以黐到1、2、3、4、5、6、7、8、9、10、11、12，只有12個嘅 enzyme， 得12個 enzyme 可以喺呢一刻同時間去 digest 呢個 food molecule。但係你見唔見啊？如果我哋做物理消化，即係咩意思啊？將大件嘅食物斬成細件嘅食物。嗱，見啦，我而家斬咗9份，你見唔見啊？而家容納到幾多個 enzyme 啊？容納到36個 enzyme， 9、4、36，同時間做呢個消化啦，同時間去做 chemical digestion 啦。所以見唔見啊？喂 ，mechanical digestion 就係增加個 digestion 嘅效率咯。點樣講啊？點解啊？因為你見唔見我哋將大件拆成細件，其實增加緊表面面積 surface area。We increase the surface area so that we can increase the rate of digestion。嗱，消化嘅速率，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做 chemical digestion 嘅速率嘅 rate。越斬得細，我哋嗰個 surface area 會越大，然後我哋嘅 rate of digestion 亦都會越高嘅。所以梗係有幾細斬幾細啦。咁所以你見啦，呢個係必定要背嘅。絕對會考嗱，咁我哋一定要講一講喎。
喂，有4種 mechanical digestion 嘅喺身體入邊，有呢4種 chewing 啦，咀嚼 churning 啦，劇烈攪動 emulsification 乳化，同埋 peristalsis 蠕動嘅。其實4個咧都係同一個 purpose，所以你淨係需要背一個咧就 OK 㗎啦。就係將大件食物變成細件，增加表面面積啦，即係 increase surface area 啦，跟住增加 digestion 嘅速率 ，increase the rate of digestion。咁最尾啦，一定要講下呢4種係咩嚟先。呢個第一種就係 chewing 啦，我哋大件照成細件，就係去增加嗰個 surface area 啦，增加個 rate of digestion 啦。嗱，你可唔可以你見到點解要咁樣增加啊？因為我哋要走一走 amylase 咯。如果我哋可以同時間容納多啲 amylase，同時間做 digestion 嘅，哇！我哋嘅 rate of digestion 快咗幾多？第二啦，呢個叫做 churning。咁 churning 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個位啦。咁 churning 其實就係去將啲大件嘅食物整做細件嘅食物。OK， 都係一樣喎。嚇，點整啊？咁你可以睇下呢出片，呢個就係 churning 啦。見唔見？其實咧就好得意嘅，好似咧擠上面擠下面咁樣，即係你擠下上面同下面個胃，跟住又擠下中間個胃。咁你就將啲食物咧慢慢咧咁樣咧就擠爛佢，擠爛佢，將大件嘅食物擠到爛到細件嘅食物，都係一樣啦。Increase surface area 啦 ，increase rate of digestion of pepsin。下一個咧就係 emulsification 啦。嗱，有啲特別喎。咩叫 emulsification 啊？嗱，你睇下油同水咧本身唔會相容噶嘛，油就係浮晒喺上面一大層嘅，哇 surface area 勁細啦，係咪先？但係咧，你見到啦，如果你做 emulsification 咧，油咧就會同水融合埋一齊，變成個無數個基本上肉眼睇唔到嘅微細油點。所以我哋就會講啦，我哋點樣做咧？透過 bile 膽汁，膽汁入邊咧其實有一種嘢叫做膽鹽嘅 bile salt。bile salt 就係將啲大嘅 lipid droplets 變做無數個勁細嘅 lipid droplet。佢咁樣做有咩好處咧？其實就係增加個 total surface area 啦。咁你都明啦，增加 total surface area， 增加 rate of digestion of lipids 嘅。但係大家一定要記得，喂，呢個膽汁啊，肯定係由個膽整啦，係咪先？你咁樣諗就錯啦，因為其實膽汁咧係由 liver 我哋嘅肝臟製造出嚟嘅。嗱，只不過我哋嘅 liver 製造完出嚟之後咧，佢會經由呢條膽管 bile duct 一路咁樣流入嚟呢個位啦，流入嚟呢度小腸。咁你呢條咧開始全部都係小腸嚟嘅，跟住會一路流落去。咁所以你明啦，其實佢做呢樣嘢咧，淨係 for 做咩啊？增加油嘅表面面積啦，就係將 large lipid droplet 變 small lipid droplets。咁所以呢個過程叫做乳化作用 emulsification。因為你見唔見啊？哇！我咁樣做，其實你見唔見好似咧變咗好似牛奶咁樣牛乳咁樣啦？咁所以叫做乳化作用咯。好啦，最尾啦，我哋會講 peristalsis 蠕動。其實蠕動咧喺我哋嘅食道同埋小腸入邊都有呢個蠕動嘅過程。簡單嚟講就係擠啲食物由一邊去另一邊。咁但係擠嘅過程咧，其實佢都會將啲食物咧斬成細件嘅。都係一樣啦，斬成細件，增加 surface area， 增加 rate of digestion。好，咁所以咧最尾啦，你一定要背晒呢4個啦，亦都要背個 purpose，因為呢個係好熱門、好常考嘅。